哇！你講120米嘅威力，自己都尷尬。係啊係啊，個車架如果拆晒所有嘢，係講緊幾十公斤哇，好恐怖啊真係。輕過我，得60幾公斤，亦都輕過你，我相信。輕過我好多。容許我自己私人講一句説話，呢架同 MR2 比較，呢架好玩好多。我人生第一次喺石澳度甩尾就係呢架 Elise， 仲要係微雨嘅時候，812匹啫喎，都甩尾喎。10幾年前喺龍鼓灘小型賽車場揸過一次 Exige， 當時我記得係上落車非常困難，所以就只係短暫咁樣兜咗圈嘅。我曾經覺得我應該擁有一部嘅，咁而家越嚟越貴，好難。今次好有期望㗎，因為呢架係元祖級嘅 Series One 啊嘛，而且仲有一部超細馬力120匹。哇，120匹我點做跑車啊？唔通真係輕就代表一切？Raymond啊，係今日條路咁跣，我有啲驚驚地。我仲驚我甩過啊！揸 Elise 就係呢一架啦。其實我一路都想拍 Elise 嘅，但係就我一路等緊 Mark One， 就係而家我哋揸緊呢一部。你都知啦，Mark One 亦都係馬力最細嗰部。但係令我印象最深嘅亦都係 Mark One 呢一部，因為係 raw 到乜都冇喎，亦都係最輕嘅一部，體積最細，重量最輕，引擎馬力最細，但係就偏偏就有甩尾。當然啦，而家呢一架就配咗架 RE71 RS， 頭先濕下地先甩到少少嘅啫，否則真係甩唔到嘅啊！但係當其時我試嘅時候，90年代初條胎有渣啦，咁咪更加容易甩嘅。我想試 Mark One 咧，我覺得佢係最原汁原味嘅，最重要係 Rover 嘅 engine 啦 ，K Series 嘅 engine 啦。呢副仲要係冇 VVC 嘅，即係冇增加功力嘅嘢嘅，純 NA。另外就係個波箱就柴柴地嘅，我覺得嗰陣時試。你又唔可以話係柴柴地，總之就係好似歐洲式平民車嗰種波箱咯，鬆鬆泡泡，虛虛地㗎嘛，虛虛地，但係就好輕鬆嘅，可以撞就撞啊，掃就掃，即係嗰種嘅。但係而家呢架咧，因為個朋友應該係用咗 Quick Shift 啊，咁所以好謹慎啊。咁另外就係個死氣喉換咗啦，避震又換過啦，引擎係冇喐過嘅。咁都可以體驗到 K Series 嘅120匹嘅威力。係啊！哇！你講120匹嘅威力，自己都尷尬。係啊係啊！個車主問我點解佢架車嘅儀表板冇紅區嘅，我話你點踩咧都唔會踩壞呢架機器嘅。其實呢部機器個潛質係好豐厚嘅。係。佢後邊一路發展落去，有啲好多高性能啊，有 turbo 啊、VVC 乜都齊。係。咁但係呢一架係咩都冇啊嘛。係。但係佢共享咗嗰個 block 啊嘛。係。而且嗰個係一個濕式絲筒嘅設計，即係水浸住直接掂到個絲筒包住。哦，OK。所以佢傳熱係一流啊！你想揸到個車係 overheat 啊，即係唔係咁容易嘅啊。所以呢位朋友都話，佢試過揸呢架車，就喺屯門公路塞咗唔知2個鐘啊！交通意外啊，90分鐘好似水溫去到105度㗎，但係都冇事㗎。但係個人嘅水溫就飆到，因為閂咗頂啊，又冇冷氣啊。呢個仲唔係一個蒸籠，大佬。所以我哋都揀到冬天先拍呢架車，我哋已經知道好耐嘅，等都等到啲天氣先啊。可惜今日又落雨，但係 OK 嘅，成個感覺好好玩嘅架車。嗱，遇到呢架車咧，我真係要詳細啲問下你關於鋁合金，因為呢架真係鋁合金嘅 chassis， 咁仲要係有啲叫擠壓式做個車架出嚟嘅，即係我講得淺白啲就係，好似你將啲肉擠落絞肉機，跟住擠出嚟就一條條㗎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見到呢條影片咧，就係嗱一條大嘅原材料鋁，跟住推入嗰部機器，跟住推出嚟之後咧，就一條條好似鋁槍架咁嘅嘢啦。係啊係啊。其實呢種嘢係點做？我以為變魔術啊，大佬點解會咁樣？其實喺裏邊做咗啲乜嘢？其實咧呢個工藝都已經好成熟㗎啦。係。我哋屋企嗰啲鋁窗啊、鋁門框咧，如果你切開嗰一半咧，你見到佢四方裏邊有好多打橫嘅嘅 section 啊咁樣。係。佢點樣做法咧？
你見到佢放落個機器咧之前咧，應該有一個圓形嘅柱體咁樣嘅。柱體啊，實心嘅。嗰啲咧我哋就叫 billet，嗰啲就喺鑄鋁廠度出嚟嘅。咁然之後你買咗一條好長嗰啲 billet，其實係幾米長嘅好長啊！你切開一嚿一嚿，就按照你將來要做嗰個工件嗰個成分咧切開一嚿一嚿。咁然之後咧就首先加熱嘅。咁啊加熱咧就一步一步嚟啦，淨係由室溫煲到去可以擠壓咧，可能都要煲大半個鐘頭㗎。係啊，你煲到佢400度上下，嗰個鋁開始軟啦。你唔好煲溶佢喎，溶咗就變咗個鋁水啊。係咯，嗰個叫鑄造喎，唔係擠壓喎。然之後咧就用力一擠，即係好似攪肉機咁樣介紹啲。係真係個攪肉機咁攪出嚟。咁佢有個模具嘅，你個模具就係你將來個成品啊，嗰個截面係點樣嘅話咧？嗰個模具咧就係咁嘅樣啊，但係當然唔係一變就變出嚟啦，分好多級嘅。係你去到最後嗰個窗口就係你嗰個最終嘅形狀，最終嗰個產品形狀啦。咁但係之前咧你一步步嚟啊嘛，即係你譬如你做個窿10個 mm 嘅，咁你最初都係整個3 mm 4 mm 一路慢慢整到佢越整越大咁樣咯。係。咁所以成套帽咧，你打橫睇就係你嗰個產品嘅截面。但係你打側睇咧，成日套帽好長嘅，佢係慢慢變形嘅。咁但係由於佢嗰個帽咧係一個 two dimension， 即係一個平面唔係一個立體嚟嘅，所以擠壓嗰個模具咧係相對平嘅。點解我問你咧？當然我對生產嘅工藝唔清晰啦。咁你係呢方面專家添啦。我嗰陣時睇 press release 就係講呢個 term， 即係點啊？嗰陣時又冇 YouTube 片喎，點啊？總之當明咁就算啦。但係點講都好，呢一種嘅做底盤嘅方法咧 ，Lotus 都算係第一間嘅啦。之後仲有好多啦，譬如 Randlock Spider 啦，有啲車廠就部分件係咁做啦，好似佢咁成個底盤都係咁做，就比較少見啲嘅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唔能夠靠擠壓 extrusion 就做一個成個底架做出嚟，係要嚟做幾件大零件都要冚起佢嘅，係都要冚。佢厲害嘅地方就係用膠水同埋一啲拉釘嘅方法，將佢冚埋一齊。係有啲人咧做 extrusion 出嚟之後咧，再同一啲其他嘅零件咧，可能用燒焊嘅方法做嘅。但係 Lotus 就唔用燒焊，因為燒焊咁高溫咧，你需要厚啲嘅鋁先至頂得住嘅。咁佢用膠水咧，佢就可以將 extrusion 做到有咁薄得咁薄啦。係啊，咁要薄佢冇咁夠力啊！嗱，型材有呢個好處啊，你可以透過佢個形狀咧，係將啲好薄嘅嘢咧，做成一個好強壯嘅嘢，即係好似蜂巢咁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呢個係個車架，如果拆晒所有嘢，係講緊幾十公斤，哇，好恐怖啊！真係輕過我，得60幾公斤，亦都輕過你，我相信。輕過我好多。咁所以呢架車出嚟嗰時候得700公斤左右，其實係好驚人嘅。你唔好睇佢嘅馬力得82匹，但係佢得700公斤喎，其實係等於一部高性能跑車㗎啦。係啊，佢比例嚟講相當唔錯啊。咁所以呢架 K Series 嘅 Mark One 咧，亦都係最充分體驗到 Lotus Engineering 嗰種諗法嘅。其實呢架車咧，我今日揸都覺得係好開心嘅車嚟，好單純嘅破分嘅車。我今日再揸翻咧，哇！唐太每個彎好似卡仔咁，唔使喐咁滯。個 brake 咧，你隻腳就要 brake 㗎，你幾多力佢就幾多力嘅，完全冇幫你手。緊好過 Flintstone 嗰啲 double brake 啊，係啊，揾隻腳板嗰啲啊。而家換咗喉之後，就更加個力量係好直接好快。咁我係估唔到。我一種快嘅感覺啊，係超出過我揸啲800匹嘅 Supercar。當然我哋開晒頂先有呢個感覺啦，冇開頂就冇啦。但係我種衝刺感同轉彎嗰時啊，嗰個毫無罪慾，你同佢嘅心意係連晒一齊。你唔想練都唔得啊！你唔練佢就真係會出事俾你睇㗎啦。仲有冇風油軚啦？即係所有嘢就係最原汁原味。你可以話間廠其實就係為咗輕，為咗慳皮。咁但係調翻轉，喂，呢啲就係翻到去所謂嘅 driving pleasure， 其實呢啲咪最根本嘅嘢嚟㗎咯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你唔好話人哋做呢啲嘢係 cheap 啊，即係呢都唔係啊。其實嗰陣時啱出咧，真係有人咁講㗎。嗰陣時啱出40萬港紙啊！哇，你乜都冇嘅，40萬我買好多嘢啦，大佬。係啊，你同嗰啲規格主義嘅人講，我冇用嘅。你叫佢落嚟兜個圈，佢就明啊。通常呢啲規格主義都唔識兜嘅呢架車。會出事嘅，因為呢架車如果你揸得快係唔難嘅，但係你要揸得快而好就真係睇你啦。佢咧就做晒最基本嘅嘢啦，又睇下你有幾多斤兩啦，係嘛？
所以呢架車係點解我一路講係我做咗30幾年 media 其中一部，可能係頭3位添，最好玩嘅車嚟嘅。但係馬力亦都係最細嘅車嚟嘅。係。你今日揸你自己感覺點啊？具體我對呢架車之前嘅感覺同而家揸過之後嘅感覺咧，交俾你上嚟揸，我坐喺度慢慢講下。好。喂，你估你唔甩軚盤咧，落車會唔會好撈教咧？應該得㗎，而家冇頂就應該 OK 嘅，冇錯。有頂就真係，我好記得你嗰陣時講嘅，你試過架係 Sit 嘅，有人救我出嚟。係啊，我好記得我一幕嗰陣時 Top Gear 創刊，捉你咗去小型賽車場揸嘅係 Sit，上落車大節目。好似啲福祉車落車咁樣嘅。你比我腳長啊，所以你比較會論盡嘅揸呢架車。喂 ，hello。喂 ，hello。路面滑喎，小心啲喎，都幾滑啦今日。好啊，一齊啊！我哋就唔落車，因為好論盡我哋落車。好。Thank you。我諗今次你揸呢架同上次揸 Exige 係兩種截然不同嘅感受啊！你都知啦，車書咧對呢部神級嘅輕量化車咧，當其時啊，真係鋪天蓋地。鋪天蓋地，即係輕得咁交關，仲有一個咁新穎嘅方法做個車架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咧心裏邊咧就係有啲忐忑啊，有啲疑惑。喂，呢部機器得唔得㗎？係。雖然我都懂少少物理學嘅，車輕咁你馬力除一除都係大啦。但係問題就係呢部機器唔擅長高轉㗎喎，同我哋揸跑車嗰啲興奮感覺係咪即係傾唔埋欄咧？咁樣係。我揸 Exige 冇問題㗎 ，Exige 嗰個高轉咧係非常完美。而呢一架咧，我一路有個 question mark 喺度。係。但係今日揸過之後咧，哦，原來咧有另一番體會喎。啊。第一咧，呢部車就輕輕改過條後啦。係啊。係願意上高轉。嗯。同埋咧。原來佢嗰個中段咧，一路往高轉跑咧，成段個 power band 咧係闊嘅，係好玩嘅。至於個車輕咧，就令到我有啲時候冷轉波咧，就咁2-3千轉踩佢上嚟咧，係問題唔大嘅。係。當我想開心下嘅時候咧，就將佢徘徊喺4000轉以上，一路打到上去6000幾轉咧，喂，呢部車嘅反應就相當之唔錯。係啊 ，engine 嘅 torque 咧，冇諗過改完後係咁平均。我就試過踩到係7000轉節油噶啦。咁但係去到7000轉，其實佢唔係冧檔嗰隻嚟㗎。呢副 Rover K Series 似乎真係好似你所講，有啲嘢嘅真係。英國嘅汽車工業咧，都好耐冇做新機器㗎啦。係。當時Rover 做咗 K Series 咧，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。第一佢就轉咗做鋁 block 啦。係。但係佢就仍然念念不忘以前阿爺嗰代用鑄鐵中鋼散熱唔好咧，就出咗招絕招咧，就揾水浸住。係啊。佢就覺得呢嘢係話好嘢嚟嘅，所以佢鑄鋁 block 咧仍然係保留呢個咁嘅濕式絲筒，令到呢架車咧即係好襟操啊！即係你想揸壞佢唔係咁容易嘅。咁事實上呢位車主朋友都講 engine 係冇出過啲咩問題嘅，唯一比較頭痛嗰個就係發電機，壞咗發電機，跟住買翻嚟又唔啱。係啊，即係配唔啱啊，成日都。換一個太大功率嘅發電機。係啦，結果咧就將個電池就扯翻乾。咁但係其他佢個 engine 真係冇問題，因為呢架車都行咗，雖然唔多，7萬幾公里啫，香港車嚟嘅。咁就轉過好似2手車主，唔多啦，亦都啊。咁似乎都係識用識揸嘅。好啦，講到彎啦，你覺得如何先？你試嘅時候就好天，我試嘅時候就落雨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喺一啲合理嘅速度之下啦，我真係可以咁講啦，嗰個車頭咧輕，因為中置引擎啊嘛。係。咁咧 Caster 同個軚盤手嗰個感覺咧，係啊，真係好似揾隻手掂住個車轆咁樣啊，即係非常之直接，冇中間嘅虛位性嘅。咁而中置引擎，我哋一路都驚驚地嗰啲旋轉慣性太低咧。係啊。坦白講啊，今日咁嘅路咧，真係唔係好適宜去挑戰呢樣嘢。因為呢個車係咩電子系統都冇嘅。
我就自問唔夠膽去試啊。嗱，我喺干路試咧，我就比較盡情啲嘅。咁因為條胎亦都係好靚啊，大佬相隔30年嘅科技，簡直係差唔多每個彎我真係幾放膽去嘅。就好似你講個原因啦，控制架車嘅幾個主要元素，軚、brake、剎車，全部都係人力㗎，大佬，呢係人力車嚟嘅，基本上係。咁你就好清楚控制到每一分每一毫啦，唔會話有啲嘢幫多咗你，或者突然間又轉變咗個助力。再加上其實佢呢個 footprint 咧，行呢啲山路係好正嘅，好靈活，好靈活。其實我哋如果喺重量分佈啦，或者嗰個 powertrain 嘅佈局嚟講咧，呢一個唔算係完美嘅佈局嚟。我正想問你就係，因為佢其實而家大概係60喺車尾啦，40喺車頭。以 Lotus 當年係全新咁做呢部車嚟計啊，冇理由佢唔知道越接近50係越好喎。嗱，當年我冇機會問啲工程師啊，而家問你工程師啊。首先你 MR 咧就要做到50係唔係咁容易嘅，因為你冇理由無中生有擲啲嘢喺前，所以後邊重過前邊咧，呢個係可以接受嘅。但係問題就係第一唔好重咁多，係啦，60-40喎。第二咧就係你嗰部 engine 咧，其實打橫擺咧，動力輸出咧，咁樣轉個彎咧，係令到你如果熱架車嘅中間畫條中心線咧，個左右重量分佈咧，未必係均勻嘅。所以點解你見到60年代末期、70年代開始，因為有咗 Formula One 嘅啟發咧，做跑車嘅工廠咧就嘗試去做中置引擎啦。早期咧都係試過1-2部橫置嘅，咁跟住嗰啲有要求嗰啲咧，就全部要做翻晒重置啦。橫置就好明顯就係拉里啦。係啦，嗱早期嘅拉里咧，第一部咧都係橫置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做咗之後咧，發覺咧唔算理想啊，唔夠 perfect，所以後來咧就做咗重置。係。做咗重置有個好處喎，佢可以將嗰個 engine 同埋波箱咧，放咗喺嗰個後軸嘅一前一後，輕輕拉翻長少少個軸距咧，令到成架車轉向嗰個穩定性係加強咗嘅。個重量分佈咧，亦都冇好似而家咁集中喺一點嗰度咧，就令到後邊咁重。係啦，嗱，譬如而家嘅車啊 ，Cayman 啊、Boxster 啊啲嚟計咧，都係後邊重少少嘅，但係好接近50-50嘅，即係可能係57-43咁。即係唔會係60-40咯。有部分咧就已經將佢放咗喺個後軸前邊啊嘛。係啦。呢架就全部放晒喺後邊就係啦。呢一種咁嘅中置引擎橫置，仲有人用嘅原因就係佢相對簡單經濟啊嘛。係啊。尤其是嗰陣時已經開始好多前驅車本身嘅 engine 打橫擺個波箱又駁住，成個嘢你將架車頭搬咗落去中置咪已經搞掂啦。係啊。嗰個開發成本係好低嘅。係啊。所以有啲車廠就係我想做一部冇咁貴嘅，大家負擔得起嘅中置引擎小跑車，咁就會用呢一個咁嘅方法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單睇呢樣個佈局，橫置 MR 冇嘢啊 ，VX 1697幾年就有啦，都有啦已經係啊。Toyota MR2 兩代車出咗啦，所以如果嗰啲規格主義嘅人咧，就會咁講，喂 MR 橫置普通料啫係嘛？你個車輕，喂你偷工減料啫係嘛？不過你講起 MR2 咧，容許我自己私人講一句説話，呢架同 MR2 比較，呢架好玩好多。唔係話 MR2 差，但係個層次係呢個明顯係高咗嘅。咁你頭先都講啦，喂價錢咧，MR2 咧佢個車架咧係用傳統嘅鋼板沖壓，然之後焊埋一齊。所以你做到幾輕咧，都唔夠呢架輕嘅。係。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就係你個鋼板係塊薄片，你冇一個咁樣嘅立體嘅 structure 咧，個剛度咧亦都係啊，剛性爭好遠，冇得比嘅。好簡單㗎嘛，係咪？我有硬過你，又輕過你，咁啊自然好玩過你㗎啦架車。係。嗱，今日重溫呢架 Elise 咧，我就好開心嘅。成30年前揸過一次，到而家再揸，咁我亦都經驗多咗啦。咁所以我係比當年揸得更加開心、更加快嘅。呢類車真係消失咗。係啊，尤其是近呢10幾年喺個電動車風潮嚟講咧，電動車快啊，好力喎，係啊，但係佢重喎，係啊，可以話重又如何啦？當我個力比個重量增加得更加勁嘅時候，我一樣係快咗啊嘛。嗱。我哋重新揸翻呢啲咁樣嘅車咧，正本清源咧，先知道原來輕量化先至係快樂嘅泉源嚟嘅。係，所謂嘅好玩，特別係好多時候大家喺網上邊喺 YouTube 見到啲人話，哇呢部就係卡式啦，代表咩人類汽車工程啊幾多嘅。特別係跑車咧，都離唔開嗰幾樣嘢嘅，唔一定係馬力最大㗎，輕係其中一個好關鍵嘅原因嚟嘅。
仲有就係呢個 footprint 呢個長度呢個 size，其實係好啱跑山跑彎。如果你真係以為汽車就係得直路嘅話，咁你可能淨係睇到汽車嘅一面咯。咁但係我哋就肯定係對於汽車能夠轉彎抹角係好追捧呢個能力嘅，係咪啊？咁呢架就係喺無論由初稿嘅 footprint、重量嘅控制、power 嘅要求、操作嘅特性，即係軚盤、迫力、波箱、懸掛幾何幾樣嘢加埋，都係要你揸車啊嘛！你咪用手腳去揸咯，你用翻你自己嘅體力啦。所以有啲人咧買咗呢架車之後咧，一來嫌上落真係麻煩嘅呢架車。如果你真係冇合適嘅車位泊，又經常裝住個頂，你真係就唔想捐入去。其次就係好 raw 好 raw 啊 ，raw 到其實係乜都冇嘅，基本上應該係冷氣都冇嘅。咁所以 Lotus 做呢部車諗法係好單純，亦都用最慳錢嘅方法去做咯，算唔算啊？應該咁講啦，如果係以咁樣嘅量嚟講咧，事實上如果你用 mass production 嘅方法去做咧，反而係貴咗。都係咁你話喂呢架係咪為咗節省成本偷工減料嘅做法咧？唔係嘅，呢一個做法咧，坦白講啦，用一啲鋁型材切咗出嚟，然之後再用人手咁樣將佢合埋咧，其實係一個唔平嘅工藝。但係相對呢個量，你可能成個生產週期萬零架，喂呢個方法相對於你用模具去做 mass production嗰種方法嚟講咧，呢一種半機械化、半人手嘅裝配咧，似乎係最適合呢一個咁樣嘅生產量。係。呢架 Elise 我相信都係救咗 Lotus 一段時間嘅，賣咗1萬部到啦 ，Mark One 1萬部好多啦，對 Lotus 嚟講。係啊，廠仔啫嘛。係啊，真係廠仔。但係 Lotus 一路強項就係 engineering， 特別喺啲 vehicle dynamics 裏邊。咁所以呢架車係真係佢哋看家本領出嚟嘅嘢嚟嘅。到後來嘅 Mark Two 啊，再演變落去嘅唔同年代嘅 Elise， 其實佢或多或少都保留到呢個精神嘅。不過最原汁原味都仲係呢部嚇。2000轉踩上去喎，大家係咪感覺好快啊？其實唔係好快啫，你聽下龍 Sir 嘅表情都冇嘢，係咯，但係就好開心咯，種感覺，有快嘅感覺，係啊，強烈嘅快嘅感覺啊！呢一部絕對係汽車工藝師上高咧，亦都係可以留名嘅一個傑作。絕對係，絕對係。即係如果揀100部代表人類汽車歷史嘅，呢部係要入選嘅呢部啊！唔講排名，一定入選。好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如果有興趣加入成為會員嘅，撳個加入掣啦。亦都多謝已經加入咗嘅朋友，多謝大家支持嘅。咁仲有 Facebook IG 啦。冇錯啦，拜拜。拜拜。